片。咁就首先咧，頭先講到我哋嘅少雙穴同雙陽穴嘅位置喺邊咧。當我哋係咁樣揸住支針嘅時候咧，我哋嘅少雙穴同埋雙陽穴其實係針嘅兩側嘅，佢係我哋嘅井穴嚟嘅。咁我哋有經氣喺呢度出啦，咁就大家俾啲幻想力，我哋嘅少雙穴經氣係咁樣行，雙陽穴係經氣係咁樣行嘅，所以我哋可以透過我哋井穴嘅特性去調整到患者嘅經氣嘅。咁有樣嘢都漏咗冇講，捏轉補瀉法個捏字咧，其實就講咗我哋大概嗰動作嘅要點係點啊。佢係需要幻想好似我哋嘅針係一個繩索咁，將佢越擰越細，越擰越細。咁就操作一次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先由補法開始講起啦。補法咧，咁就要令到個針同佢針附近嘅組織就越嚟越緊密。所以我哋嘅動作要細，但係我哋捻轉嘅時候個力度係要大嘅。咁就為咗針孔可以縮細少少啦，我哋隻壓手都要擺喺旁邊啦，咁樣撳住先。就然之後咧，就我哋嘅少雙穴同埋雙陽穴就咁樣擺，佢就可以控制到患者嘅經氣啦。然之後動作要細啦，咁轉半個圈翻嚟，轉半個圈翻嚟，就盡量令到個針咧就唔會有太多嘅晃動嘅，係啦。